咪？雞魚嚟㗎，有機會係雞魚。釣爆雞魚啦，終於可以。有成啊，到細。幾嚟？哇，好大條啊！呢個上嚟先。Hello， 我係 JaBi 啊！歡迎大家收睇 JaBi 嘅釣魚日記，又係時候要出海釣魚咯。由於當日小龍就話太大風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去咗青馬大橋附近嘅地方去避風釣魚。不過其實嗰日嘅青馬嗰邊都好大風大浪噶，所以咧就要用到80至到100克嘅魚先落到底。今次嘅目標就係雞魚，嘿，釣爆雞魚！哦，咦係喎，我勾到你試。好忙啊！你又要褪翻出去啦。係啊，你又要收起啦，又準備褪出去啦，你。哎呀，跌咗佢添。因為你係去玩嘅。玩啦！成玩啦！噔噔。你玩啊！嗰度蝦人，有玩住咧蝦人魚又係，因為有魚咬喺度啄啊！我唔知係咪啊？呢個係，我唔係好 sure。搞咗先。有啊！考成有啊！哇！B 仔嘅細條啊，攞翻落嚟先咯。我哋幫個移民去參加。佢咪唔識應。有中啦！喂，真係你啊！10蚊啦，開杯先，開咗杯先。點知原來都係細魚仔。應該唔細喎。哇，唔係喎，好大力嘅真係。你收啊！細嗰啲。乜到啊？呢度留人啊嘛。收到。冇力啦佢。收到。哇，唔係。雞魚嚟㗎。有機會係雞魚。釣爆雞魚啦，終於可以。有成啊！到細。幾嚟？哇，好大條啊！呢個上嚟先。哇，好大條啊！雞魚嚟㗎呢個，係我攞嚟食。我放低佢。哎呀，自己走佬添。得，我放嘢。喂！開心。係可以掂㗎嗬，即係唔會有毒。冇嘢呢條。喂，走唔到。夾佢。耶！呢啲似樣啊！會啊，你哋啊，不落住啊，等佢收埋先，等佢收埋先。你等少。冇咗啦，好似唔係喎。都係同一個人嘅。耶！冇晒啦，A0。成個海啲魚都係我嘅。係咁多。好，應該好細條。未上到嚟啊！大條嘅細佬公。哇嘅！
係啊係啊。好啲啦，不如。好啦。你咁旺，中意南港啊嘛？打橫嘅黃線啊佢。得啦。哇！真係收一陣太陽係涼啲喎。咗呢個大風大浪嘅狀態，遇咗呢個位好痛苦啊！其實你哋唔痛苦係我揸艇好痛苦。哇！連埋海草嘅石狗連埋棵菜，帶咗帽嘅石狗啊！帶咗帽嘅石狗啊！有埋棵菜餸啊！咦？點解搞唔到嘅？拋翻佢再嚟過一次。石狗仔。你見開啲雞呢條好似好 mini 喎。但係其實佢應該真係好 mini 啊！冇辦法。啲海葵咧，點解而家咁貴嘅？咁我要你咪攞豬條咁啦。海蝸牛係嘛？係啊，海蘋果。好咗啦又。一蚊要豬心版好啦，我都好想投。如果中意我嘅片，希望你會 like 同 subscribe 我啦，仲有 follow 我嘅 IG 啊。May the food be with you。